2025年 Watches and Wonders，我今次年係第二次嚟，經過好奔波艱辛勞累嘅一日，咁朋友高 Sir 第一次嚟，高 Sir 第一次嚟有咩得意感受過癮？其實入到嚟好興奮，因為我乜都唔識，咁一路入嚟，咁好似大鄉里出城咁啊！你覺得成個標展嗰個 size 大細係咪同你心目中諗嘅差唔多？都有印象㗎啦，但係嚟到當然係震撼好多啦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，如果係中意錶嘅，我覺得嚟一次係貴嘅，但係你都值得要嚟一次。幾日裡面你可以睇晒60個牌子，基本上你喺全世界冇一笪地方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咯。做咗幾廿年人，係雖然中意錶啦，但係未中意到咁嘅程度啊，可以嚟得個錶展，因為我唔係賣錶嘅人啊嘛，我唔係行內人啊嘛。不過當然我係好開心，今年可以嚟得到咯。睇咗幾多個高 Sir？我諗如果我約嘅，我就大概6個；冇約嘅我都睇咗3-4個，咁我都接近10個。哇！咁都，但係嗰啲就真係行過睇下，行過睇下咯。我諗有趣嘅就係我啱啱睇完嘅 Moza 啦，因為我估唔到佢哋會搞呢個叫做 pop 嘅顏色咯，即係出咗10幾20隻錶，係全部都唔同顏色，但係因為佢哋係用天然石啊嘛。雖然我自己嚟講咧就覺得太多色啦，不過喺學術性角度出發去研究錶，咁我都好有興趣去望下究竟點樣 combination 咯。咁都幾得意嘅。顏色今年都係近年都係即係大減好多。係，同埋我以前邊個顏色我哋做戴錶邊有覺得可以戴到咁多顏色㗎？咁但係而家呢幾年係而家係唔會，好容易覺得得。係咪舊年開始 Nomos 舊年好多啦。係咪出咗幾廿隻 Hublot 今年都好多啦，係啦，好多，同埋覺得而家其實 Rolex 啦 ，Perpetual 係啦，即係 Oyster Perpetual 已經好早已經搞咗好多顏色出嚟，大家慣咗啊。同埋我覺得已經係咁。今年仲有一樣嘢特別咗，就係話好似啲品牌中意用咗天然石，多咗。今日大家一嚟都一定係最矚目睇 Rolex、Languilla 啦。咁睇咗覺得點？咁對於我嚟講，嗰個款唔陌生，不過我估唔到佢會去咁樣做啫，因為佢今次就用咗叫做 Fat Jubilee 啊嘛。就轉咗一條 Jubilee 嘅錶帶咯，咁係特別啲嘅。不過對於我嚟講呢，我比較着重嘅係個機芯，我覺得個機芯係值得翻去香港慢慢研究一下，應該點樣去拍條片，多啲喺 mechanical 方面去講一講嗰隻錶。佢官方有片講嘅，佢有嘅。咁勞力士其實不嬲都係話題之作啦，即係所有佢成個 booth 一定要睇佢發生咩事。咁今年其實你問我個感覺係仲平淡。但係佢做嘅嘢咧，又好似好內在啊！喐咗個機芯啦，即係2個蓮花盤成個冚鐘啦，係唔同晒嘅，即係物料用 ceramic，亦都有用 silicone。講真，比之前我感覺成熟啲，即係我覺得佢呢個係冇咁之前去打後生仔。我諗 Oyster Perpetual 嗰個鑽飾就去啱去年輕啲啦，個年輕人多啲，係低調啦，但係都係一個，反而係一個幾入邊內容上嘅革新，啱我哋咯。跟住12萬幾有咁得意嘅新機芯，其實係咩？反而係就 GMT Master 2咧出右手版喎，即係鋼都唔算話超級大熱。咁我覺得佢出係白金度都大膽，白金再配綠色，做綠色係靚就靚嘅，都係咯。我覺得呢個唔似今年嘅 Focus。PP 咧 Patek 有冇咩睇到 ？Patek 咧有少少讚下自己啦。佢真係出隻細㗎嘛？呢隻就合理啦。出隻40mm，好可惜暫時未出呢個鋼版啦，係嘛？得白金同埋 Rose Gold 啊嘛。但係呢個尺寸係正常我哋亞洲人啱大嘅尺寸咯。咁希望好期待佢日後會出隻鋼嘅咯，可以滿足到標迷嘅期望咯。雕陀咧，紅面紅圈有驚喜嘅。Black Bay Pro 轉咗白色啦，我諗好多朋友都係等緊呢個顏色啦，更加似 Explorer 2啊嘛，更加似 Explorer 2。咁其實大家都希望佢更加似啊嘛，即係講真嗰句，雖然我哋中意帝陀，但係亦都唔可以你唔承認
大家去買帝台都有少少希望佢嘅 design 係似大佬嘅個成分喺度啦。有少少自己風格咁。係㗎，係㗎，係㗎。係咪平價啲咁？咁啊有隻 BB68啦。對於我自己嚟講咧，就唔係咁啱我嘅，因為尺寸大咗啊嘛。不過呢個 market 好大啊嘛，唔啱我哋啫，係咪好多歐美嘅人都啱嘅？咁啊，仲有一隻係 Pegasus Ultra 嚇，咁啊綠色啦，同埋佢個夜光唔同咗咯。嗰隻我幾中意，嗰隻 combination 幾好嘅，係啊。仲有咩期望？有一隻錶我幾 surprise 嘅，Zenith 嘅 GFJ， 嗰隻嘢我好中意，全藍 Platinum， 佢嗰個 case 嘅 cutting 咧，佢係起 step 嘅，同埋佢個錶面咧係用3種物料做，咁我覺得好有心咯。咁而個機芯方面，佢係向佢哋1953年嗰個機芯致敬㗎嘛。咁但係個 Power Reserve 係做翻好似70個鐘頭，limited edition，佢160週年版喎。咁另外卡地亞嘅有一隻 Jumping Hour 嘅聽我好中意啊！佢嘅威高啊、Rose Gold 同埋黃金咧，個日曆期唔同位㗎嘛，係照翻以前嘅，係啊，係啱啱喺12點位嘅，係啊。不過我講真，我呢個槍係用一世，咁呢個係話題作嚟嘅。我仲有覺得Tag Heuer今年啊，即係舊年睇佢追針好勁啦，90幾萬。但我今年覺得佢 Formula One 正，出翻以前我哋後生中意戴嗰隻。咁而家佢變咗太陽能，好多顏色係吸引正嘅。而家俾1萬零蚊易做啊，即係1萬零蚊你玩住先啦。嗰個太陽能嗰個機芯，起碼入咗坑先，係啦，入咗先，係嘛？即係太陽能唔使換電，15年先換一次，大把色你揀，又靚又過癮，咁我覺得係唔錯咯。咁另一個 extreme 就係 Epson 啦，出去睇咗。咁佢有一隻Chronometer Furfit 全黑嗰隻，同埋佢嗰隻碳化鎢硬到咧，睇住佢咧揾啲叉咧去插隻錶真係一啲都唔化，好硬淨，好好睇，同埋好有型。Hook Longs 我又睇咗啦，我中意佢隻機械人咯。係咩？係啊，佢今年出咗隻機械人，好似鐵甲萬能俠咁咧，可以除出嚟咧，扭佢啲手手腳腳啊，同埋佢係有少少好似係 Flying Hour 咁嘅感覺嘅。咁啊 Tourbillon， 我等睇呢隻。咁我覺得我啱啱睇完先過嚟啫嘛，咁我覺得嗰隻幾得意。咁另外 IWC 咧，今年有一樣嘢我幾中意，就係佢出咗 Engineer 嘅細 size， 35。我擺過上手，OK 喎，我唔覺得太有違和感，同埋個重量幾好咯。咁啊當然價錢又平咗啦，咁佢哋嘅40mm 咧又出咗一隻綠色面金色字啦，就限量嘅，就係 for 翻有一套戲要嚟 retro 翻入邊嗰一隻出嚟咯。咁我覺得幾得意咯。佢哋全部做賽車今年都係做賽車 Brad Pitt 嗰套啊嘛。係啊，因為佢哋話佢哋已經係同賽車嘅緣已經係有21年啦嘛。有 Diltor 啦，有 IWC 啊，有 Tag 啦，都係做賽車。咁啊，冼拿嗰隻真車喺 Tag 嗰度睇好震撼，我忍唔住俾人鬧咯，我敲下個轆佢，咁好勁好犀利。